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會嚟講 DSE 數學2025年 Paper 2嘅第17條，我會講我最快嘅可以做到呢條嘅數啦。我一個鐘大概一個鐘左右啦，我就出咗個 Paper 2嘅17嘅30幾分鐘嘅片啦。嗰個就係慢嘅方法啦，嗰個。我陣時係慢嘅，你可以做得仲快嘅，係類似都係咁樣做嘅啫，可以做得仲快，係一個鐘就可以做得完噶啦，一個鐘就可以做得完呢一條嘅數噶啦，1分鐘唔係一個鐘，係1分鐘就可以做得完呢一條數噶啦，好簡單嘅啫。開始啦，睇到啦，你只需要睇幾樣嘢，你只需要睇數字啦。喺呢度，睇呢度，同埋呢一度啦。我揀低嘅4個橙色形嗰筆啦，佢叫你揾咩啊？揾個三角形啫嘛，叫你揾呢度啫嘛，叫你揾呢個面積啦，好簡單嘅啫。佢係 B 係1啊嘛，B 除 A 啊嘛，呢度3呢度1啦，呢度3呢度1啦。DF 係 DF 係2啦。DF 係3，跟住呢度係2啦，因為呢度比例啊嘛，比例要調翻轉噶嘛，比例嘅話，跟住就 DG 係2啦，跟住 CG 係1啦，跟住佢問你係呢一個係16啊嘛，三角形嘅 CGH 係16 cm 啦，16 cm 2次啦，square kilometer 啦。跟住好簡單嘅啫，跟住啦，點樣做啊？呢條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跟住我一個方法做嘅啫，好簡單嘅啫，倍大佢啦，倍大佢幾多啊？倍大到12得唔得啊？12得啦，你試下倍大，要倍大到兩邊都一樣就得㗎啦，總之就乘到出嚟就得㗎啦，總之就12啦，跟住佢嘅 LCM，總之都係啦，2嘅3嘅 LCM 咪8咯，但係12係啱啱好嘅 fit 到嘅，所以就冇問題啦。總之就呢度係8啦，CG 係4啦，見到啦。B 係9啦，跟住 AE 係3啦，跟住呢一度俾一條線佢啦，你就要揾到啦。呢一度 BC 係5啦，見唔到？見到啦。呢度係幾多啊？呢一度幾多啊？呢度嘅高幾多啊？呢個高咪係10咯。點解啊？唔係我自創㗎，係有根據㗎。所以呢度係4啦。我講點解啦。我喺個37分鐘嗰段片裏邊係冇講到呢個方法嘅，係冇講到呢個方法係最快最好嘅方法嘅，冇講到嘅。所以咧，我會講多一次呢個方法，呢個啦，就係個面積等於個高嘅2倍。所以呢個三角形嘅EAF 就係等於幾多啊？等於6 cm 啊？點樣計呢？就係佢個面積4乘3再除2啦，上底加下底乘高除2啊嘛，即係12嘅2次，即係等於6啦，6 cm 嘅2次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6 cm 嘅2次啦，6 cm 嘅2次，跟住個面積啊，呢個面積好簡單嘅啫，呢度啊就係10乘12啦，即係120 cm 啊，2次啊 square 啦，跟住呢個面積係點樣計啊？你咪上底加下底咯，4加9，跟住再乘以10咯，佢個面積再除2啊嘛，咪65咯，65 cm square 咯，你自己撳機會出到㗎啦，呢度就係65 cm square 啦。跟住你要揾呢個嘅話，就係120減去65，跟住再減去6就係㗎啦，就係呢個面積㗎啦。答案就係49啦，你自己可以撳機啦。右手邊撳一次俾你睇啦，120減
65再減6啦，就係49 cm 啊！答案就係49 cm啊，就係 B boy 啦。今集就講咗，今集就講咗 DSE，今日就講咗2025年 DSE 數，今日就講咗2025年 DSE 數學嘅 Paper 2嘅第17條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